嘅圖書館除咗有圖書，仲有玩具玩添喎。我中意去玩具圖書館度玩。6月嘅第3個星期日係父親節，晶晶畫咗一張賀卡送俾爸爸。爸爸，父親節快樂！多謝晶晶。晶晶畫咗爸爸中意食嘅餅乾喎。佢細個嘅時候已經識得整餅乾噶啦。爸爸，邊個教你整餅乾噶？我都要學整餅乾。係你爺爺教我做餅乾㗎，佢成日教我煮嘢食同做各種小點心啊。我哋一齊整餅乾慶祝父親節啦！晶晶好有興趣想知多啲爸爸細個時候嘅故事。爸爸拎出相簿俾晶晶睇下佢細個嗰時嘅相。